咁大家好啦，我係2C班嘅廖子忠啦。咁今日嚟同大家介紹呢個自由遊戲嘅玩法啦。咁我哋首先啦要有啲物資上面嘅準備啦。咁我哋首先要準備任何形態嘅紙張啦，同埋一啲嘅紙杯嘅，跟住仲有咧就係一啲嘅乒乓波啦。階段一啦就係呢個紙杯傳球嘅。咁幼兒咧需要利用2個紙杯啦，向前推呢個乒乓球啦。跟住而另外對面嘅幼兒咧，則需要重複呢一個動作啦，即係向前推呢個乒乓球，係啦。咁咧咁樣來回呢個動作啦，係啦。咁獲得接住最多波嘅幼兒咧就會獲勝㗎，咁樣咯。咁而家就係示範階段2啦，咁就係乒乓球推向位於台嘅盡頭嘅大紙杯啦。咁就係2位幼兒去換灑嘅，咁就係其中一位幼兒啦嘅波啦，上面就會有紅色嘅點點。咁另外一位幼兒咧個波就會有藍色嘅點點啦。咁係為咗區分幼兒獲得嘅分數啦。咁首先咧就係幼兒需要向前推向個紙杯入邊，係啦。咁咧，幼兒推向紙杯嘅盡頭，如果係入咗嘅話咧，就係計1分啦。咁獲得最多分數嘅幼兒咧，就會獲勝啦。好，而家就係階段3啦，咁就係推乒乓球過障礙物啦。咁就係咩玩法咧？咁首先啦，就係幼兒需要自己設計一個障礙物啦。係用紙杯設計嘅呢個障礙物，咁咧幼兒要攞其中一個紙杯啦，去推乒乓球過障礙物嘅，係啦。咁過程中啦，就要比較考究，如果幼兒嘅障礙物設置得比較困難嘅話，就需要考幼兒嘅小手機啦。咁呢個遊戲嘅重點咧，就係障礙物同埋通過障礙物嘅乒乓球嘅數量都係幼兒自己定嘅。咁今日咧就介紹完自由遊戲嘅3種玩法啦。咁分別就係紙杯傳球啦、乒乓球推向位於台盡頭嘅大紙杯啦，同埋乒乓球推過障礙物。